咁香港嘅雨季咧就到咗啦。咁啊，雖然呢排成日落雨啦，但係都冇咗我哋嘅 M 幣送貨服務咧，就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嘅。咁今集呢位車友就買咗 K3啦，就送到去美孚嘅。最緊要咧就可以停到車啦。咁啊，地點就你話事啦。咁而家影翻張硬照咧，交下差先。咁啊，交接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收隊㗎啦。咁記得 keep 翻張單咧，仲有保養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都嚟欣賞一下今日送貨嘅呢一部車啊！好彩趕得切就停產啦，而且係最後一批藍色，真係太中意佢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 幣男人嘅浪漫。咁喺度咧，多謝晒美孚嘅呢位車友咧，透過 M 幣咧嚟訂購大行嘅呢款 K3。大行嘅呢款 K3咧，未來應該係會停產噶啦。咁而家所訂購嘅咧，都係最後嘅批次啦，就得翻藍色，即係眼前呢一部啦。好多時啲車友咧都會混淆 K3 同埋 K3 Plus 嘅。今集睇呢部咧就係14寸 V 夾剎3速嘅兩摺車。而會選擇呢一款摺車嘅朋友咧，通常都係貪佢體積細小方便，咁啊3個波一般通勤咧都夠晒㗎啦。跟住再加少少紫色嘅配件嚟點綴一下。最緊要車款揀啱咗，咁啊配件咧就個人喜好可以隨便襯啦。咁 K3 呢款車咧，大人細路都啱踩嘅。有玩開單車嘅朋友都知啦，咁啊8、9成嘅成車跟嘅腳踏咧都唔係話好理想嘅。咁而家咧佢就升級咗呢一隻咧，能夠摺合啦，同埋襯翻個紫色啦，同埋又順暢過原裝嘅一款腳踏啦。原裝咧係冇跟水壺架嘅，咁呢度都可以襯翻一隻紫色合金嘅水壺架啦。咁啊同個腳踏可以襯翻一套啦。手筒方面啦，原裝就係海綿質地嘅，咁就齋黑色。咁佢而家咧就升級呢隻咧就係 3D 打印嘅一款手筒啦。咁有一個鎖扣係紫色啦，同埋個把塞都係紫色，咁就可以呼應翻成個紫色嘅效果出嚟啦。最重點就係 3D 打印呢一款手筒咧，佢係有人體工學設計嘅，咁你揸耐咗咧手都冇咁易攰啦。K3 原裝嘅內膽咧就行呢個尾嘴嘅，即係汽車嘴，即時油閘個泵咧都係啱呢個嘴用噶啦。頭尾胎跟埋個胎氣，咁啊再轉埋個波咧，成部車就差唔多可以起貨噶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 M 幣度買車或者改車咧，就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嘅。咁大行呢一部 K3咧，就價位就喺3000零蚊左右啦，咁就大人細路都啱踩嘅。咁佢嘅重量成車咧就只有8kg 左右嘅，非常之輕巧。再襯埋少少紫色嘅配件，咁就可以出車啦。最後都嚟分享一下啦，好多朋友會問嘅就係話香港使唔使戴頭盔？咁啊暫時都仲未立例嘅。咁我身為一個過來人咧，都要提一提大家嘅。除非你係練呢個獨孤九劍，如果唔係老虎蟹都戴翻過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 幣男人嘅浪漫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日落嘅時候，踩住單車喺曠野嘅公路上，感覺風嘅速度同埋自由嘅味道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